Hello，大家好，Claudia 又翻嚟啦。上次嘅我咧就爭隻天下寵兒，咁我估計咧其實應該都係200零蚊單 T，咁所以咧嗰個保本單 T 就消失咗啦。跟住係咯，個 Q 又唔係話特別吸引。好啦，咁嚟到呢一次嘅賽日咧，咁就有做少少 study 啦，有準備同大家分享嘅。本身咧諗住學個馬迷咁樣咧，佢好中意買啲雲，跟住穿起佢，然之後就掉啲飛俾我睇咁。哇！我好支持你啊雲姐。咁但係咧呢一次睇咗兩隻雲之後咧，就發現淨係得巴度嗰隻飛雲 OK，跟住隻風雲後少少長翅嗰個咧就唔係嗰一班嘅馬，咁所以咧就先講呢個巴度嘅風雲，就喺頭場5班1200米嘅。呢一場咧，大家嘅實力值咧都係問問地，咁所以咧5班嚟鬥就有嘅頭場啦。好多時候都係你有少少實力值，頂狀態唔差，加埋成個形勢唔差咧，咁基本上就已經可以支持㗎啦。暫時都未係好確認到底邊隻係熱門，係啊，因為有少少嗰個叫咩咧？海軍鬥水兵啊，嗰啲咁嘅 friend 啊。咁講講呢隻風雲啊，其實佢就確實係一隻未識出頭嘅馬，咁唔等於唔識嘅，咁始終都係嚟到5班啦。但係較早前嘅佢咧，其實已經話睇一睇馬報，我開頭以為得3場 pace 咁樣啦，跟住點知原來係報文都好幾場 pace 都仲未出頭啊！大熱就令到好多人都好失望。咁啊，最近10場啦，純粹睇。當你51分喺4班嘅時候都識得，即應該咁講，僅僅輸個頭俾人哋嘅時候咧，咁如果嚟到再講多次啊，喺4班51分嘅時候僅僅輸個頭俾人哋，咁嚟到而家36分5班嘅時候，撞正對手又唔強 ，ending 個形勢又唔差，咁你未出頭又有 training 喎，狀態又唔差喎，咁不如呢隻風雲就支持下啦咁樣。咁較早前嘅巴度，你當今季啦幫佢都做咗 training 啦，即係不論係谷草呢一個路程定還是泥地，近下喎，又有啲狀態喎，咁所以咧我就揀佢啦。好啦，跟住咧頭先嗰隻雲我唔談太多啦。如果你話第7場，其實佢個狀態係唔差嘅，但係咧個問題係因為佢真係唔係好夠實力啫。第7場係真係跑4班，然之後佢係真係一隻5班馬，咁所以咁嘅情況底下咧，不如等佢減翻少少分再落班啦，因為係啦，我覺得好問邊啊，無謂搏啦。咁你話唔係喎，即係好似我嗰個買賣朋友咁樣，好中意買雲嘅，咁你中意你買10蚊咯，即係呢種狀況咯。如果你話臨場睇到哇狀態真係好好，而或者其他馬嗰個形勢唔係好啱啊，跟住又睇落去唔算太吸引嘅，我都會輕輕買嘅。但係暫時麗飛就未揀到佢啦。跟住就鉗啦，亂咁鉗馬步啦，跟住咧就發現咦有隻廚神好似又有啲機會喎，跟住然之後再睇埋賠率，再睇埋成場，咁呢一隻咧又係值得我去揀嘅，因為狀態係 keep 到嘅。近幾場其實佢係同頭先我講嗰隻有啲似啊，咁佢就係3落翻4。但係呢隻咧確實係4班識贏嘅，而且今次咧係好跑翻好多，因為上場檔位形勢好差，跟住即係你純粹係數字去睇，哇！你11檔跟住又難追，由頭到尾都喺出邊，跟住仲要個飛數顯示基本上冇乜人支持啦。去到今次檔位形勢好翻啦，跟住睇賠率又有翻多啲人支持啦。最緊要就係佢上場跑係即係有嗰個衝刺力啦，and 翻去咧有做 training，亦都係即係 so far 一齊正常。咁有冇跌磅，有冇勝騎師，有冇轉？咁呢一場我睇下先，對手唔係真係話太叻，咁我覺得可以睇睇佢。咁所以咧暫時去睇咧，我就會揀呢個，我都驚我講錯，有少少懵懵地，係啦，飛雲城呢個廚神。飛雲同廚神係好似冇乜關係嘅，咁但係呢兩隻馬我中意，咁樣 so far 暫時睇到咁樣啦。咁如果再有嘅，我可能會喺 Facebook 或者 IG 再 update 啦。咁 YouTube 就呢條片咧，因為有啲投訴話我拍片少咗，咁我如果盡量抽到時間嘅，我就見下人啦，就咁啦。
係啊，我同鼻涕今日喺呢度，轉個頭就會呻咗佢，可能開始有啲鼻敏感或者成，其實每一個朝早都爭啲嘅，但係晏少少曬下太陽就會好啲㗎啦。大家繼續保重身體啦，其實天氣 keep 住係咁轉嚟轉去都幾討厭㗎啦。我個痰又上到嚟啦，但係痰上頸嘅情況底下係未見到特別好買，一定要買好多嘅。晏啲再算啦。咁大家玩得開心啲啦 ，take care 最緊要，跟住係啦。吃喝玩樂嗰啲先至可以等緊我哋一齊去盡興㗎嘛，就係咁啦，拜。